上到啊！喂，聽住啊！咁係咪先？你講咗先。粉死佢！阿婆，哎呀，做咩嘢啫？哎呀，唔玩，唔玩，真係啲啦！點啊？喂！蹬輪椅踢，點解要跌落去啦？唔係咁噶。係咪唔好話放翻佢落嚟啊？睇佢點樣落嚟先，我哋全部走，全部散開，睇佢點樣落嚟，全部散開，睇佢點落嚟，敵人點樣落嚟啊？邊有落喺上面啊？好撚污糟，你睇你啲腳印。一個徵召嚟，唔識落嚟，上到去唔知點樣落嚟，而家諗緊啦。喂，係啊！一陣都要仆街啊！跳落去啦你！喂，望下鏡頭，嘢啊！好啦，整咗啦，你兩條柱走開啊！兩條柱。一跳上嚟，一係條孔跳上。算啦，你喺上面刮個窿落嚟啊！唉，攞多唔知道你老臭閪。喂，你試下我掹你落嚟啊！啊！夢啊，真係。淆底啊，淆底啊！啱爭啲跌落啲窿度。一六嚟啊！仆街！會唔俾我落嚟啊？俾你落啊！冇唔俾你落，冇俾你落去啊！算啦，你跳落去啦，跳落去啦，低啤！真係困難。對我嚟講。擒過我哋就擒好我就跳落去。我驚都未驚過。由細玩到大。一名青少年在富士寮前公園爬咗上去唔識落翻嚟，現在由街坊處理。唔好啦，漁農自然護理處啊，講有隻馬騮上咗。食爆呢新聞。大笨象。唔係有隻爆呢新聞送上咗去。佢鏡頭試一試啊，馬呢？喺呢度。阿呢爺。哎呀！捉開隻腳啊！唔係真係講真，你喺呢度跳落嚟都冇喺度跳落去，行架要棘一棘，真係咁。有冇做啊？唔係。喂啊，縮腳啊！我要做邊啊？縮腳啊！縮腳。喂！阿呢嘢。縮腳啊！快啲啊！關我咩事啊？喂！收腳啦！喂，收腳啦！我邊度啊？好撚頂人。下面有咩喺呢度？下面有石頭。好撚多石頭啊！有咩啊？有咩啊？咪搞啊！呢邊落啦，冇嘢啊嗰邊。下面好撚多釘喎。喂啊，咪啊，紅啊！等我落咗嚟先啦。跳落去啦！跳落去啦！我睇下件衫。喂，過嚟啊！碌咗點片啊？係啊。有幾難落啊？真係諗唔到咯。啊，等陣先。